但係30歲嘅時候，你就會見到轉嗰個字頭係有少少，你會覺得，誒30歲咯喎，已經唔再年輕咯喎。但係你亦都唔可以話自己好資深，即係我喺社福機構入面啦，都係叫做可能中層咁樣啦。但係你要開始諗下你將來嘅發展，繼續留定係繼續走呢？你呢個位就係好決定你將來嘅路向㗎嘛。咁我亦都唔係話想做死一世社工啊定點樣，我好知道自己我個人嘅性格係自由。我唔會想坐死一份工做一世嗰啲人嚟嘅，咁但係我又苦無出路喎，咁點樣呢？咁我就要去發掘自己可以做啲乜，所以我就變咗一個 YouTuber 啦。Hello，今日過得好嗎？我係 Cherry，歡迎嚟到我哋第一集嘅做人學。咁喺呢度咧，我哋會一齊去研究人性啦，一齊去學做人。Welcome to the Psychology Department Podcast。咁今日咧，我就想喺呢個開台嘅第一集咧，解釋一下點解會有呢個 show 先啦。喺成長嘅過程入面咧，其實我自己透過好多真實嘅對話啦，同人唔同嘅傾談上面咧，攞到好多嘅靈感啦，或者係成長嘅一啲養分或者係智慧。咁我自己好想將呢一樣嘢分享俾大家。咁如果大家聽到我嘅 podcast 之中得到一啲新嘅啟發或者一啲靈感嘅話咧，都會係我經營呢個 podcast 最大嘅動力啦。今日咧，無論你而家係返緊工啦、餵緊貓啦、買緊餸都好啦，好多謝今日你嚟聽我嘅節目。咁我哋今日咧，想同大家去傾下一個 topic， 轉變。轉變呢樣嘢咧，我自己覺得無論邊一個年紀咧，都一定會經歷過嘅。成長嘅過程啦，一路揾緊自己喜歡做嘅事、專注做嘅事，去到結婚生仔，各樣嘅 stage 都會經歷唔同嘅變化嘅。如果聽緊嘅你經歷緊一啲迷惘，或者係一啲彷徨，甚至係挫敗、焦慮嘅時候，都好想同你講，你係 not alone。如果今日聽緊嘅你咧，亦都對我講嘅嘢有共鳴，記住留到最後啦，因為呢一集可能會帶到俾你一啲新嘅角度去面對改變。咁今集咧，我就唔孤單嘅，因為個人嚟講咧，非常之興奮啦，亦都好緊張啦，所以捉咗一位朋友上嚟同我傾偈嘅。佢自己呢幾年咧，其實亦都經歷咗好多嘅改變。我自己對佢嘅了解，我諗我哋識嘅時候應該係7年前啦，係嘛？差唔多。係啦，正式嚟講咧，8年前嘅你，即係30歲嘅你啦，其實係一位全職嘅社工嚟嘅。之後咧，佢就 quit 咗佢嘅正職啦，而家就開咗自己嘅 YouTube channel。開咗7年啦，係嘛？差唔多7至8年，差唔多係啊。係啦，咁啊，今日嘅佢咧，8年後嘅佢咧，除咗係一個全職嘅 foodie 啦，亦都係一個網店嘅老細啦，亦都係一位開咗一個 education centre 繼續做佢社工工作一個身份。再加多一個就係佢喺 HKTV Mall 成為咗佢哋聯合 partner 嘅直播主啦。咁我哋歡迎小樂。自己俾掌聲自己。哇！你真係跟得我好貼嘅，我想講。得唔得？你真係完全知道我。聽咗好耐。係啊，你真係跟到我，知道我最近做咗直播主呢件事啊。係啊。但係因為你都有同我講，但係其實我都有睇嘅。係啊。係，但係好彩你 send， 即係上次我哋見面嘅時候，你俾咗啲鞋我食，我記到而家。多謝你邀請我做你第一集嘅嘉賓啦。咁樣我頭先聽到，我都覺得好吸引喎。其實你因為我知道你係想 start 呢個 podcast 啦，跟住同埋知道你想講人生咁樣，但係其實我聽完你講，其實你好想透過傾偈，然之後俾多啲養分啊，或者俾多啲信息 message 俾唔同嘅人，我覺得好有意義啊！多謝你邀請我做第一集嘉賓。好多謝你今日嚟陪我。開頭其實已經好緊張，如果唔使緊張啊，你表現得好好。聽到我 intro 應該 feel 到。你把聲好 sassy， 好入性，好知性啊！得唔得？係啊。OK， 好啊，夠多啲吹噓，因為你今日都好 sexy。今日我好想大家俾個少少心入面嘅鼓掌俾小樂，因為佢頭先同我講佢前日啊，係嘛，開咗2次直播。係啊，呢個都係一個新挑戰啦。因為我而家即係做咗個零月直播咧，係 keep 住3個鐘啊 non-stop 要講啊好多嘢。咁直播同平時拍 YouTube 啊 IG 啊係另一種嘢嚟嘅。即係我覺得嚟到而家又係差唔多又要去一個新挑戰嘅感覺。陣間可能頭先你今日係講轉變啊嘛，我就發覺咦原來每個階段你都突然間係蠢蠢欲動想轉變嘅。而
吸引力法則啦，就會吸引咗一啲人事物去幫你轉變。咁我就無啦啦誤打誤撞就入咗 HKTV Mall，就成為直播主。咁但係真係好多嘢學，我把聲而家都有啲 sexy，同你頭先比美差唔多啊。咁因為真係 non-stop 講咗2場，你係 keep 住3-4個鐘喺度講，亦都有好多嘢一眼關七。即係當然啦，未必係今堂嘅主題。咁但係我好想講就係每一次有個轉變係攰嘅，但係你攰得嚟好開心咯。係啊，所以陣間我哋都可以娓娓道來啊。好啊，我覺得小樂每一次見到佢咧，都係好多正能量俾到我哋啦。多謝。咁但係當然，我覺得佢自己經歷咗好多可能鏡頭前面一定係盡量將歡樂嗰一面俾大家。但係我今日亦都即係好乞人憎地都會想再撩多少少我哋背後鏡頭後面，其實我哋付出咗幾多啦？我哋有好多時候可能質疑自己，最後點樣 go through？我覺得呢一啲嘅分享，其實亦都會俾到聽緊嘅你哋咧，會有一啲得着嘅。希望做到呢一個效果啦。今日咧，雖然我就話我緊張啦，咁但係咧，我覺得今日個 intro 咧好值得我唔 cut 走唔 edit，我就直接擺落嚟嘅，因為我都想錄低我第一集幾咁緊張嗰把聲啊，呢個都好值得紀念。你8年之後睇翻，即係你而家30歲啦。嗱，大家互爆年紀啦，頭即係先爆我琴日都年紀係睇小樂8年前嗰條片啊。我個頭好 young 啊！嗰陣時個頭係啊，我睇翻都覺得，嗰陣時嘅我原來係咁樣。我見到你就好似見到當年嘅自己。我就係30歲嗰陣時，突然間好想去突破自己。其實古人真係講嘅嘢好啱啊！30而立呢樣嘢咧，你30歲嘅時候，一個唔大唔細嘅年紀，亦都唔再係10零20歲啦。我覺得又未好迷茫，但係你個人又會好似響混沌入面，好想揾啲突破咁樣，亦都唔係中年啦，即係唔去到40-50歲。咁喺30歲呢個時候係一個好適合去尋找自我嘅年紀。咁我見到你，我就好似見到當年嘅自己咯。我覺得你今日邀請我嚟做 guest 咧，就係一個好嘅 review。因為我之前睇見你啲問題啊，嗰啲嘢我睇翻，咦，真係幫我好好去諗翻我呢8年做咗啲乜。而學你話齋，我真係做咗好多嘢喎。咁我就覺得好多謝30歲嘅自己做咗嗰個決定，去成為一個 slasher 啦。好，咁我第一個問題就係問你世俗啲嘅價值觀啊，30而立，我記得係孔子講嘅，係啦。咁啊，佢有講到係要立德啦，德即係話你嘅品德啦，亦都有家庭啦，有事業啦。咁但係喺呢幾方面，而家呢一個年代，30歲需要全部嘢都 establish 晒或者建立晒。其實係咪亦都一種壓力嚟嘅咧？或者你自己點樣睇30呢個年紀啊？其實你講得好好啊，因為30歲，我諗好多人就喺呢度諗緊，究竟我要決定繼續我嘅事業啊，我要家庭啊，定係我去繼續學嘢定點樣？咁其實我覺得而家香港人係好忙碌嘅。如果你建立得一就建立唔到二啊嗰啲，如果你全部都想要兼顧得好好，一個人得24小時。咁對於我嚟講，我嗰陣時30歲，其實點解會突然間好想有啲突破咧？就係其實我做社工嘅，係啦，同大家講下啊嘛。頭先都有講到，咁嗰陣時我就覺得，其實我嘅人工又 OK 啊，跟住每日返工放工都好 regular，朝9晚6咁樣，跟住亦都放工就食好西，好開心啊咁樣。但係個心好似都係缺咗一塊，我諗就係覺得唔滿足啊，覺得自己好似硬係爭啲嘢，好似冇乜成功感，冇乜滿足感咁樣。咁嗰樣嘢可能就係頭先嚟自事業啊、家庭嗰樣嘢。咁最後我梗係揀咗去突破自己啦，就去問下自己究竟我想做啲乜嘢去 fulfill 呢一樣嘢。咁我就決定去尋找自我。我唔想就打工打一世去到60歲嗰啲咯。咁我就揀咗事業啦。30歲嗰下係零舍叮一聲嘅。頭先我講咗就係，你好似20幾歲嘅時候，你又盡情去吃喝玩樂啊，識新朋友啊，好多姿多彩咁樣啦。但係30歲嘅時候，你就會見到轉嗰個字頭係有少少，你會覺得，30歲咯喎，已經唔再年輕咯喎。但係你亦都唔可以話自己好資深，即係我喺社福機構入面啦，都係叫做可能中層咁樣啦。但係你要開始諗下你將來嘅發展，繼續留定係繼續走咧？你呢個位就係好決定你將來嘅路向㗎嘛。咁我亦都唔係話想做死一世社工啊定點樣。我好知道自己我個人嘅性格係自由。
我唔會想坐死一份工做一世嗰啲人嚟嘅。咁但係我又苦無出路喎，咁點樣咧？咁我就要去發掘自己可以做啲乜，所以我就變咗一個 YouTuber 啦。係啦，因為我覺得好多人都係即係當然30轉咗個字頭 numerically 係一個好大嘅改變啦，但係同一時間我身邊嘅好多人其實都會因為登山呢件事係有好多焦慮。我唔知你有冇經歷過嗰樣嘢？絕對有焦慮。其實我諗我都係驚老啊。我諗呢個係我之前嘅我都係驚老啦，跟住驚哎呀，我第日即係年紀開始大啦嗰啲，其實都係我諗同大部分人一樣，都係覺得好驚變咗30歲咯喎。我其實變25歲嗰陣時都有呢個感覺嘅，但係其實我個心智，我覺得永遠都仲係22歲、23歲。我自己覺得30歲啦，突然間好似冇做過啲乜嘢喎。咁我想自己響人生短短我當80年啦，我好想自己老咗嘅時候回望翻呢一世，原來係都做咗好多嘢係好精彩嘅喎，咁樣唔想淨係打一份工就係一個社工咁樣，所以就開展咗我嘅斜槓人生咯。我覺得其中啱啱你分享到我學到嘢嘅位就係好多人都會焦慮嘅。好多人都會去驚或者唔滿意而家嘅狀況，但好多人停留咗喺嗰個 situation 嗰度，係啦。但係小樂就係 OK， 我有焦慮，我有一啲唔滿意，我可以做啲咩去改變？呢一個我覺得係反而係嗰個力量喺度，係啦。好多人話唔應該有年齡焦慮啊，點點點。但係我覺得焦慮呢樣嘢，如果佢呢一個情緒令到你有一個警號，諗到我有啲嘢可以作出改變，有啲嘢我唔滿意。我想 take 一啲 action 去改變嘅話，呢一個先至係我哋 embrace 到嗰個焦慮嘅意義啊。係啊，同意。即係我覺得嗰個焦慮係一個推動力嚟㗎。我當有焦慮，其實就講緊我有啲嘢唔滿足啦，或者我想再去 improve 自己。咁其實呢個 signal 係好好咯。我都多謝當時30歲嗰個焦慮，去推動到我去做咗咁多嘢。啲焦慮原來係我哋自己諗出嚟嘅，唔係想像中咁難。係對我嚟講，你係一個 inspiration，係因為喺呢一個年代啦，即係個個都係講緊我要有自己嘅品牌啦 ，personal branding，我要有自己喺 social media 嘅 presence。我哋而家講緊嘅係 interest economy、attention economy。我記得我哋喺7-8年前仲未去到咁盛行嘅，即係唔係話個個都要我要做 KOL 或者我要做 influencer， 係乜嘢令到你覺得你想 gain 到嗰個身份？咁可能呢本書要出場喎。咁其實呢本書其實就係我當年斜槓青年啊呢本書。咁其實嗰陣時 inspire 我嘅書就係呢本咯。咁呢本斜槓青年個作家係個女仔啦，就叫 Susan。咁佢本身係一個從商啦，亦都有做健身，亦都係畫家啦。咁其實佢係引入中國甚至乎香港嘅第一人咯，將呢樣嘢。但係其實 slasher 呢樣嘢其實喺歐美啊，其實都開始早過我哋盛行嘅啦。但係講緊喺8年前、9年前就係由 Susan 呢本書帶入嚟。咁所以我自己覺得我都算係第2、第3批俾佢去即係受到佢啟發而去做斜槓青年嘅人。佢入面講嘅嘢就係今日我都想講嘅嘢，就係其實斜槓青年講緊 slasher 唔係話你有多重職業、多重收入咁樣咁簡單，講緊係一種 lifestyle， 你嘅人生價值觀啊。其實有啲人話咁我咧返工放工之後又去做啡粉，跟住又去揸的士，咁係咪我都係斜槓青年啊？咁你係去揾錢係啦，咁你嗰樣嘢未必你中意嘅。我哋而家講緊嘅就係你喺你自己返工之餘，你仲可以喺其他嘅時間，你從事多重嘅身份，而係你嘅興趣，你中意，你好 enjoy 嘅。但係我哋咧上天就好公平，每人24個鐘頭。咁你嗰24個鐘頭，你點樣去分配咧？如果你又要返工，你放工之後又要去繼續夾 band 又好，你去煮嘢食又好，剪片又好啦，呢啲咁你就要自己將你嗰啲娛樂啊、瞓覺、休息嘅時間 cut 咗。我都係咁樣走過嚟嘅。我喺大概3年前直接我就 quit 咗我份社工啦，直接變埋全職嘅 slasher。計下數啦，我8年前做 YouTuber， 咁我8年前 YouTuber 嘅時候，我係繼續全職社工嘅喎。咁你 slasher 嘅時候，你都要穩住你嘅收入噶嘛。咁我繼續5年左右，我先至有呢個勇氣去 quit 咗我嘅正職社工，開我嘅網店，開我嘅教育中心。我呢3年做埋我直播主啦。咁我覺得呢3年做 slasher 轉變嘅過程係一定有焦慮。我第一年轉變 quit 咗我份全職，我嗰陣時高薪厚職㗎，做啲大機構咧4萬幾蚊去到中層啊嘛。跟住我個假期去到28日㗎啦，係咪好多？一年有28日假喎。我 quit 嗰下，你 step out of 你嘅 comfort zone 其實係好大嘅勇氣。咁我頭1年嘅轉變係驚嘅，
講緊3年前你 quit 你份正職。但係我又諗轉變代表新機啊嘛，有轉變你就有機會有希望，咁我就去開咗自己嘅教育中心啦、網店啦，咁又即係托賴我頭嗰5年儲咗好多觀眾，我一開網店賣健康食品，咁因為我個人好為食，食到肥咗，咁我又會教大家點樣低糖飲食啊、瘦身啊，咁有好多業配啊嗰啲啲合作方啦，佢哋願意成為我嘅 supplier。咁我啲觀眾又好埋單，所以我就基本上一開網店就好容易就上軌道咯。頭先我聽到話，即係我自己未睇斜槓青年呢本書啦。咁但係啱啱你一提到就係佢個重點就係你要有好多你真係自己中意嘅 passion 或者興趣轉化成一啲可能係職業或者係 project。我聽完咧，其實我係好羨慕嘅，因為我由細到大咧，其實我冇特別一個好出或者好明顯嘅一個 passion。我知我中意人嘅，我中意研究人嘅，但係用乜嘢嘅方式或者我個 feel 喺邊度，其實 takes me time， 即係要一段時間去摸索或者去經驗，先至知道邊一個 feel 係我想真係成為我嘅 expertise 嘅地方。如果譬如聽緊嘅觀眾係我其實自己都唔係好清晰我個 interest 喺邊度，我個 passion 喺邊度，我要點樣揾到呢啲嘢出嚟咧？我覺得你講得好好啊，因為其實唔係個個咁容易揾到自己嘅 passion。就算我都好，我自己開始嘅時候，咦，我點樣去揾到自己中意啲乜呢？即係我中意食嘢，我中意旅行咁樣。咁原來嗰個就係㗎啦。有時候好似好虛或者好大嘅一個興趣。咁我自己一揾到自己，我中意食嘢，我中意旅行，我嘅 YouTube 就係拍食嘢同旅行咯。咁我就揾咗我自己嗰個所謂嘅賽道咯。咁你哋記得，如果你哋想發展你哋嘅賽道，一定要從自己嘅興趣係啦，興趣呢樣呃唔到人嘅，先可以持續嘅。即係唔好話我見到小樂可能發展食嗰方面咁好，我又想同佢一樣喎。我啲你記住要問心啊！最清楚嘅一定係自己。咁點樣去揾呢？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平時做得最多或者係睇得最多嗰啲嘢係乜嘢，就係嗰樣嘢咯。我今朝咧就係 exactly 今朝我睇到一個美國嘅心理學家，佢叫做 Dr. Angela Duckworth 啦。我之後都可以擺個名喺個 description box，咁大家可以去睇下。佢有一本書咧係講緊點樣揾自己嘅 passion，叫做 Grit 啊。我轉頭擺落去，佢最大嗰個 findings 咧，即係 back up by 當然 scientific research 啦，就係所有嘅成功人士咧，係有一個 common 嘅 denominator，common 嘅主因點樣導致佢哋嘅成功，而佢條公式就係 passion 再加 perseverance。passion 咧即係講到口臭啦，大家就我夠知啦，我要用我嘅熱誠啊嘛。咁但係點揾啫？就好似小樂啱啱你咁講，你係要透過你日常生活中嘅體驗，邊樣嘢最 click 到你就係嗰一樣嘢啦。係因為只有嗰一樣嘢，你先至有好奇心。去鑽研、去進步、去了解更加多，嗰個就係你嘅 niche。我覺得而家 social media 最大嗰個 phenomenon 就係我要出名，我要有流量。佢話呢一個會 go viral，我就去做嗰樣嘢。但係揾唔到自己最核心嗰一個 curiosity，嗰一個興趣，嗰樣嘢唔會 sustainable。再擺翻埋去 Angela Duckworth 講嘅一個 formula 入面，除咗 passion 啦、perseverance 啦。It has to lead to 一個 long-term 嘅 goal，所以我哋一直講緊嘅係一個 long-term 持之以恆嘅 goal。你可能今日好中意化妝，可能嗰樣嘢係一個短暫嘅，你可唔可以 link up to 一個 long-term 嘅 goal？嗰一個加埋，除咗 passion，再加埋 perseverance，嗰先至可以 lead to 成功。我覺得嗰樣嘢係好值得大家去再了解多啲自己嘅部分。去到perseverance 啦，我容許我都少少，因為我今朝聽到我覺得好有趣，好想同大家分享就係 consistency 同埋 hard work 先係等於 perseverance。你少咗其中一樣都唔得。好多人以為咧成功係 intensity，即係我去到今日我 practice， 可能我游水我要俾120 over 100% 嘅努力。但係我哋講緊其實係 long-term consistency。怕且你今日係淨係做到3%嘅努力。唔緊要，你今日3%，你就 give it all of 咗3%。之後每一日 keep 住咁樣去做，呢一個 perseverance 先至會 lead to 成功。聽緊嘅觀眾，如果覺得呢一個 formula 你都有興趣咧，係可以聽下 Duckworth 或者睇下佢本書。我覺得呢度好多 insight 可以俾到大家。小樂啱啱講到 interest 啦。我除咗見到你有 interest 之外，亦都見埋第二 part 嘅 formula，即係 perseverance。因為喺呢個social media 嘅年代咧，好多人想一日爆紅，或者我出一條片，我即刻
就可以1 million 啦？定係點解今日出條片得30個 view 嘅，或者得我啲 friend 喺度 like 嘅，佢哋就冇咗嗰個動力繼續去？我相信你啱啱 start 嘅時候，其實你都冇嗰一個觀眾嗰個 traction 喺度啦，你都要一啲時間去 build。咁 throughout 啱啱你講去到5年啦，去到一定嘅觀眾嘅 base 嘅時候，我先至會放棄一啲好 stable financial 嘅 income 啦。你點樣喺呢5年入面由0去到覺得自己有安全感，去建立呢啲嘢？嗰段時間你係點樣過，或者點樣 keep yourself motivated 啊？好，呢個我覺得好值得講。咁但係我想補充你頭先嗰個少少，因為頭先我聽到你講嗰樣嘢咧，我想再俾多少少觀眾你點樣去揾到自己興趣，就係你嗰樣嘢，你無論點攰都好，你都繼續會做嘅。因為咧，好似有啲人畫畫，我其實好中意畫畫嘅。我記得我畫畫，我中意畫啲卡俾啲朋友，我畫到點攰都好，我都繼續做。咁你攰你都會做，好似而家我把聲好 sexy 係咪啊？因為我呢排都好忙啦，拍片剪片啦，但係好攰，我夜晚都會繼續剪，因為好想 develop，我中意分享。咁所以攰嗰樣嘢，你發覺自己點攰我都中意做咧，你就係揾到你興趣啦。咁又答翻你頭先嗰個問題啦。其實我啱啱做 YouTube 嘅時候，頭1年半載都真係冇人睇嘅。其實呢個好正常嘅，你唔會話一朝爆紅，除非你有啲乜嘢。哇！突然間奇裝異服，或者你講咗啲出位言論，但係我個人就唔係走嗰啲路線嘅，我係覺得我要俾一啲資訊我嘅觀眾，我想係正面嘅，我係希望幫呢個社會有啲帶嚟正面嘅資訊啊、影響啊，咁所以我覺得頭嗰半年係最難捱嘅，因為你的確係得個100幾十人睇，咁可能好多人喺呢個位已經放棄咗㗎啦。你捱到1年嘅時候，你就開始嘅見到，我喺第1年左右就已經突破咗1-2千，咁其實對於我嚟講，我好記得，我話突破1000嘅 follower 係好開心㗎啦已經，但可能都要8個月至1年時間。我講緊係8年前。咁但係而家其實好多人係覺得我想突破，我想攞咗嗰個 follower 先。但係好多時你持之以恆唔到喎。你拍嗰啲片唔係你啲興趣，你純粹可能就係想跟翻，好似你頭先話個潮流，我攞嗰個突破點。咁但係我爆咗之後，咁跟住咧？我反而係覺得細水長流，你 keep 住去分享你嘅興趣，身邊嘅人、觀眾嘅眼光好精明嘅，佢哋會見到你嘅興趣、你嘅 passion 所在，咁佢就願意去聽你講。我好中意聽人哋講話，其實100人喺你面前，同埋100人嗰個數字，你諗下，你100人你以為好少喎？如果100人，我哋成個 studio 都塞滿晒㗎。咁我哋嗰100個人，你點解唔去 treasure 佢哋去為你去睇咗嗰10分鐘嘅片呢？我成日提自己就係，仲有一個觀眾我都繼續去做。咁樣你就會提醒自己，其實你個片係有價值，因為有一個人因為受到你條片嘅影響，可能佢因為我條低糖飲食嘅片，佢健康飲食而瘦咗身。我好多觀眾後來同我講翻，我因為你條片咧，我減咗成20-30磅啊，好開心啊，跟住個人生又健康咗。你真係唔知幾時你粒種子會發啦。我就不斷提自己，就係我啲片其實你呢一刻唔爆，1個月唔爆，你可能將來都有人睇到，影響到一個人，你都功德無量咁咯。好有趣，我覺得我陣間會再問啲可能想成為KOL 啊或者係 influencer 嘅一啲聽眾們，可能佢哋心入面都有咁，咦你咁講易啫，即係永不放棄啊嘛，即係阿媽都係女人啦咁樣，咁但係你有冇一啲我會覺得係 secret sauce， 即係有冇啲成功嘅秘訣，點樣可以 keep 到一班忠實對我，又可以未來可能有啲變現嘅可能性，甚或乎變成我一個 stable income 嘅職業咧。咁我諗呢樣嘢我都會喺下一集再同小樂一齊傾嘅。咁我哋今集係咁多先啦，我哋好快下個禮拜我哋就有出第2集噶啦。好，下集見。好，下集見，拜拜。拜拜。